幫佢。大媽10，大媽8。下半場林村贏咗2-0，下半場。喂，繼續啊！加上啲幫佢啊嘛。做咩夾下啫佢？網紅咯。佢哋有波先出嚟。界。阿基啊10分鐘換佢啊嘛。咦，你咪頂佢個位咯。俾唔俾入波？係唔俾入咁少㗎。應間咧未頂。點㗎？佢咧就頂阿基個位。啊唔係喎，你頂殺手個位喎。殺手未到啊！你頂殺手個位啊！頭先熊仔已經講咗係我頂嘅，咁我頂咗殺手個位咯。佢係啦。冇人啊！阿大師兄，師兄我波都未諗住點踩俾你啊！你唔係啊！你嗰啲大師兄啊，你大師兄喎，師兄都唔屌你啊！冇人中間咧，有個中間係點啊？handball。翻你哋啊！係啦。打場啊！等你哋落嚟啫嘛，我就話屌，唔對路，屌踢7點半，7點幾都仲未有人到喎。喺度。
都自己射入去啦。呢球都唔係佢自己入。踢住先啦，踢住先啦，踢住先啦，踢住先，踢住先，我哋搞晒先。球證死球換人。球點換人，林村隊8號、13號、18號換出，換入14號、16號、6號。林村隊8號、13號、18號換出，夠啦，換入14號、夠手啦16號、6號。夠皮啊！講到順手入唔到就知，估你諗下牛仔，轉啦！哇！俾右邊冇？游泳就攞波啦，攞波就俾咗個阿容啊，Louis 攞波，我哋左右就再包佢。你包啊？唔係嚇，我平數咯。你接手啊？係咪我平數咯？你係咪接手啊？好。終結牛仔，終結，推埋去。而家終結攞波，林村暫時下半場領先2-0，比較威啦，萬有出波俾 Vita 攞咗 ，Vita 大腳攞，跟住俾阿容攞咗個波啦，阿容佢一個一爆，你 Louis 就射，啊 ，Louis 入咗個波啊，笠死高巴拿 ，Louis 入咗個波啊，入咗，Louis 入咗，Louis 入咗，而家追翻一球，3-1，而家差唔多踢咗10分鐘啦，下半場繼續。香蕉杯啊，60歲組別啊，大埔香蕉杯。威我波啦，哇！哎呀！俾下俾。係啦，終結俾落去。
過去，牛仔過去，再轉，再轉，再轉啊嘛！係啊，射得，有啊。哦，哎呀，俾個球證遮咗啊！冇力嘅屌！喂埋啊喂！阿容去攞波，右閘唔俾佢轉身，喂，吹咗右閘，阿高明，高明唔出聲啊！早期追貼嘅，到時去處理呢個罰球，啊，高明睇住啊！對到。呢個前輩唔知咩名啊，類似街講咁啊，白頭髮，啊，哎呀，阿威棘到佢啲，哇！呢個係呢個罰球好緊要啊，好緊要，好緊要。係啊嘛，屌你老母喺啲波猜住。我諗住換一個啊，換啲先啫嘛，換三隻先喎。到時去處理，係啊，換3個。到時去處理啊。走上啲去啊！係，好彩都唔夠力啫，好彩唔夠力呢球，阿威啊大。早俾啦，送佢攞住個波先，唉。得遠處，哎呀，爭啲頂入啊！仲有12分鐘到啊，25分鐘會接而家下半場。而家明天暫時落後1-3。球證成日阻住我拍片。哇！追到啊！呢咧，呢叫踢得最撚好林村。哦，腳來腳往嗰邊，吹咗罰咗邊邊咧？哦，罰咗林村原來。由舒林去處理呢個加嘅球，冇罰到啊！原來1-3啫咋3-1嚇。呢個街球啊！呢個先係街球。一腳。你中段唔係出咗咩？出咗去啊！哦有啊！哦靚啊！靚到不得了啊！有牛去鬥入呢條波啊！有牛去鬥入呢條波啊！而家林村領先4-1啦！頭先嗰球如果嗌漏仲正啊！係啊，可能整個後面入緊喎，空晒嗰個閘。牛仔去射入啊！呢球波好波好波好波！好波牛仔！好嘢好嘢！啊！11個牛仔入咗啊！仲有
有9分鐘到，而家大約。阿威同阿鬥快喺度，好嘢，牛仔攞晒。算啦，慢慢嚟。俾翻佢。喂。靚啊！慢有慢，哎呀，慢有。靚仔攞波，啲前輩，哇！好嘢！呢個唔係雞過嚟㗎，雞！呢個雞哥攞波。落去啊！唔俾你咁遠啊，高傑，邊有得咁遠啊？係咯，你唔落俾點俾你啊？嚇！靚啊！拍啦！街改處理呢球中場，俾都時未勾，而家勾咗，掉出，睇陣。雞！嚟緊啦！有啊，扭佢。啲右閘，我哋右閘叫咩名啊？阿威啊！呢個咧，周仔。轉，係啊，推埋過去，平仔，好波，唔真啲嘛，拍啦！我有啊，又俾阿威，俾萬友去做波啦。哦，俾夾硬係閂咗。阿威掘出嚟，阿威，入咗俾萬友，半出半入埋啲俾萬友。路仔萬友去射呢球波啊！而家我哋領先5-1，5-1。林村下半場領先5-1，明天藍色衫暫時輸1-5啊！嚇！早俾啊！街改好得啊！嚟到前面呢個好似 van 仔佬嚟嘅，扭緊油，都射添啊！嗱，高巴好簡單去截咗，牛仔攞捉格啦，又唔捉喎！哇屌，追到啊！點追啊？喂，贏波到腳啊！牛仔點追啊？雞爺攞，又俾阿威啦！
哎呀，我手機。